紅色6號2分。喂，你唔好喺中間死波，再講多次啦。3號。阿文樂過嚟啊！你過緊場啲望定啲，同埋叫嗰兩個人行開啲，黐得太埋啦。係咪佢啊？梗係分開兩邊。我馮景熙，你黐住佢做乜嘢啫？你係咪黐住佢啊？分翻開少少先啦。1號2分，點牌。球證換人。一成有拎埋咗啊！邊個？哇！球證換人。阿馮景熙，你成日匿埋喺文樂後邊，你害死佢啊！你叫佢唔好匿埋喺後邊啊！你拍跳波佢喺度。馮景熙啊，匿埋呢後邊行。新田咁樣咪空咗好耐啊！新田咁樣咪空咗好耐。入啊！入啊！變咗㗎啦嗬！變咗㗎啦嗬！我呢個揀嘅籃球嗰陣，我唔知道，我叫我邊個知喎？我叫我馮景熙知喎，叫佢拉推落一邊就我就我到，我幫佢過。馮景，好波。喺8秒。冇牽啊，見到啊！你見唔見到佢係咁挑人哋喺手入邊？你矮嘅喺邊度啦？7號。OK， 7號。換人。喂，張文樂，張名。佢匿埋咗喺你後邊係一樣嘢啦。2分。
11號犯規。我哋係咪有得彈？就係我哋暫停球證。呢啲暫停。暫停啦！你仲衰你匿埋啊！你匿埋喺佢後邊，跟住令到成日都空曬，令到又冇衝到出去，你又唔出去，你兩個跨企喺中間，人哋守到你幾出啊？踩到3分好出2步嚟講，你哋唔長手，不過叫你唔好踩3分出2步，咁就踩埋。你踩3分線近少少對到波咪得咯，要下佢咯，唔係㗎，虧都冇大過。運動咩？但係跑翻轉都唔打得時間知。繼續。你點打？啊，差唔多。半㗎喎，咁你嗰1場啦。玩機嘅打手機真係無限體能啦。CSK。邊個會有多一套？會唔會有多套先？Danny 哥，你有假笑？呢唔係正規㗎，我都着緊單。有冇？其實我諗唔緊要嘅，聽少多。一個好咩籃球手？交嘅。6號2分，球證烏人。你嗌啊，同你起手波幾好？穩啊！啱啱先可以繼續咁樣嘛？喂嗱，你阿媽又翻返嚟喎！哇！我同你哋話我得個送開啲咪得咯？你係要黐住佢嘅個籃球場咁寬。最後2分鐘。流暢上嚟，其實我年紀都有啲唔少。哇！唔啱你成日匿埋喺後邊做隱形人做乜嘢嘢？你係咪唔夠佢快啊？跑得你跑上先。跟住你望下嗰度。跟住2分，2號2分。跑直上去先得唔得啊？最後1分鐘。嗰個你有冇打啊？佢永遠冇咗一邊㗎。
號2分，紅色。6號2分，紅色。